大家好，我係 Fely。小朋友，當你哋遇到一啲事情未如你計劃咁樣進行嘅時候，你哋會點樣做呢？今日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書名係《失望的一天》。喺開始之前，邀請你哋先撳個掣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先啦。如果準備好，我哋就一齊睇下呢本故事係講咩㗎咯喎。失望的一天，聽日就係小精靈波波米同埋佢嘅朋友仔一齊出去玩嘅日子啦。你睇，而家波波米已經制定緊個計劃表，佢非常期待，想快啲迎接第二日嘅日出，同佢嘅小伙伴們一齊去山谷冒險、野餐同埋睇日落啊！到咗第二日，波波米嘅朋友一早就嚟到佢嘅屋企，仲準備咗好多好好味嘅嘢食添啊！就喺大家執好晒嘢，準備出發之際，天空突然間聚集咗一大片烏雲，而且仲發出一啲轟隆嘅雷聲添啊！弊啦弊啦，好似就嚟要落雨啦！果然，嘩啦嘩啦，一場大雨降臨啦！小精靈們就急忙咁樣去揾咗咪咕老師，得知到原來而家天氣長老們正喺度施緊魔法，因為而家係精靈樹接受雨水灌溉嘅最佳時間，所以呢場雨啊，至少要落成日啊！冇得按照計劃出去玩，大家都非常之失望，只可以垂頭喪氣咁樣返到去波波米嘅屋企。邊行，奧斯卡仲邊喺度話：唉，真係可惜啊！居然冇辦法出去冒險啦！但講到一半，佢停咗喎。因為佢擰轉頭，見到黑晒面、成身散發住怨氣嘅波波米啊！呢個波波米令奧斯卡嚇一大跳，即刻走快兩步啊！一直去到返到屋企嘅時候，波波米都係冇出過聲。期待已久嘅日子竟然俾一場突如其來嘅大雨摧毀咗，令波波米非常失望，完全冇辦法接受啊！佢成個腦都係山谷冒險同埋野餐，而聽住外邊嘩啦嘩啦嘅雨聲呢，心情都越嚟越煩躁啦。佢獨自坐喺梳化嗰度發緊脾氣。而小伙伴們呢，就被冷落咁樣企埋住一邊，大家你眼望我眼咁樣，都唔知可以做咩講咩，氣氛非常尷尬啊！格魯比第一個忍唔住開口打破咗寂靜，咁我哋而家應該做咩啊？波波米聽到格魯比咁樣問，突然喺梳化嗰度彈起咗，咆哮咁話：出邊咁大雨，仲可以做啲咩啊？咪留喺屋企發呆咯！唔係嘅話，你想出去淋雨啊？格魯比莫名其妙咁俾人鬧咗一餐，覺得好委屈啊！失望嘅波波米好似變咗個人咁樣，成身都係刺，生人勿近啊！就喺呢個時候，一直都非常安靜嘅莉莉安突然興奮咁跳咗起嚟喎，佢就話：啱啊，你講得啱啊！或者我哋可以出去淋雨呢？大家快
啲跟我嚟啊！格魯比同奧斯卡聽到就即刻跟住莉莉安一齊收集咗一啲可以裝水嘅器皿。波波米喺隔離望住大家，滿面都寫住疑惑。佢就自言自語咁話：唉，真係唔知道佢哋淋雨有幾好玩啫。不過波波米心裏邊又隱隱約約咁樣有啲好奇，到底莉莉安想做啲咩呢？波波米同佢嘅朋友一齊出到去戶外，揾咗一大片空地，然後莉莉安就喺嗰度念出咒語，令草地嗰度生咗一大塊葉出嚟，為佢哋去遮雨喎。所有人都好興奮啊！佢哋將嗰啲準備好嘅器皿全部都擺入雨裏邊，然後再自己坐喺嗰塊樹葉下低，靜靜地咁樣聽住嗰啲雨滴落嚟嘅聲音，叮叮咚咚，滴滴答答，啲雨就好似一支樂隊喺度演奏緊咁樣，一邊打落嗰啲器皿嗰度，發出一啲悅耳嘅聲音，而不知不覺間，波波米就已經徹底咁聽到入迷啦。忽然間，波波米意識到佢自己已經好耐冇好似而家咁樣安靜咁樣聆聽住大自然嘅聲音啦。久違嘅心動感覺令佢情不自禁咁樣喺雨嗰度跟住旋律跳起舞嚟啊！佢拖住佢嘅小伙伴嘅手，一陣又跳入嗰啲水凼嗰度濺起水花，一陣又踩入啲泥凼嗰度濺起晒啲泥，玩到非常開心啊！唔止咁啊，佢哋仲用魔法接出咗好多艘唔會俾雨淋濕嘅紙船，放到入河裏邊，比賽睇下邊艘船可以飄得遠啲添啊！雖然而家落住大雨，但波波米嘅心呢就好似晴天一樣，佢覺得自己已經愛上咗呢場突如其來嘅雨啦。雖然佢冇辦法根據計劃咁樣去山谷冒險、野餐同埋睇日落，但而家突如其來嘅體驗都別具一番風味㗎。波波米同佢嘅朋友喺雨中歡呼雀躍，仲喺天空嗰度畫出咗一道美麗嘅彩虹啊！所以大家睇下，計劃冇辦法如期進行，或者都唔係好大件事啫。換個角度諗下，令人失望嘅事情，或者都會變得有趣㗎。而而家波波米同佢嘅伙伴們就係喺度享受緊呢份樂趣啦。咁今日呢本故事就講完啦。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有咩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㗎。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